啊，終於就起行，呢個池都好難搲啊啲水，但係好muddy，好跌落去就死啦！跌落去咪有鬼掹腳嘅感覺咯，鬼咩掹腳，好凄涼。我唔識唱粵曲㗎，唔好誤會啊！喂，右邊啊，嗰度啊，嗰度啊！有醒目㗎嘛，打埋去咩唔通？唉，張凳咁跣，張凳跣啊，幫唔到你啦！你 pat 圓滑啊嘛。哇，好多生物喎，蚊蟲啦，魚仔都有喎，咁即係出邊有魚啦。這個世上有 BB 就有大人，有魚 BB 就有大人魚。一掌合咗落隻蛙度啊！佢之後就蛙咁眼望住。唉，哇，好淺水啊呢度！哎，呢度有隻蛙，哇，好多蛙啊！影唔影到蛙咧？慢啲，慢啲！哇，好多喂，走晒啊！你蛙鬧未啊？我同飯，哇，好多蛙仔，
There is a lot of 蛙。Okay? Small little 蛙。我哋幾經辛苦出到嚟呢一個位，好似係一個迷宮咁樣出咗嚟啦！我哋終於，迷宮喺度揾。哇！真係嗱，細湖出大湖，細湖頭先睇到咧好多植物啊咁樣阻住，呢一度咧先係嗰個大湖，我哋會喺呢度諗住喺度釣魚啊、游下水睇下得唔得？哇！辛苦到啊！我哋要認住個入口啊，咁翻唔到屋企啊！一陣間真係。聽講好凍喎啲水，望下下邊仲恐怖啊！一條要條，好似隨時會有鬼掹腳效果嘅海草啊！點會㗎？乜都冇得睇，好恐怖㗎！唉，唉，唉！跌水咗啦！支翻去燒下啦，因為呢啲咧水中間呢啲柴已經死去很久了，咁我哋就執啲啦。嚟，係啊，我知呢個。以前我哋如果大家有睇我哋啲 camping 片，就見過我哋喺度鋸樹，然後燒先。你會唔會大坑水啊？好，嚟呢個，係呢個得啦啩？呢邊啦，呢邊好多細嘅。左邊。我哋個 campsite 附近啊，冇得應該。蜘蛛網。蜘蛛網啫嘛，點解咁大反應啊？隻豬都唔喺屋企。哎呀，截唔到添。哎呀，點解？我想扶住㗎咋，點知係咁斷。好，仲爭一啲，右邊。你唔好一整斷就兩邊搖晃住得㗎。冇錯。嚟。哎。好細。太高咧就唔好架啦，嗰邊有啲低好多嘅。哦，好，有啲低啲。嚟，右邊。到你咯喎，喺你嗰度近啊。
喺度做咩啊？噓，呢度好多嘢㗎。哇！仲有個月光喺嗰度啊！想掹高啲啊，咁咪睇到你前面啲靚景。好啊。我驚佢跌啫嘛。哦，跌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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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細條啊，果皮。咁㗎你？翻去蒸啦。哇！要幾條？呢條大啲哦。大少少咯。有先我哋。嗰隻好淺㗎，有嚿石㗎。係啊，嗱，呢個咁再遠啲得唔得啊？
啦。